輸錢皆因贏錢起啊嘛。我贏咗第一鋪，我就算攞咗翻去之後，我見到隔離左右啲人個個賺緊多嘅時候，我又會入去啦嘛。然後仲會買多啲，仲會叫人買啊嘛。就係所有嗰啲受害人咧，就係維護翻個施害者，就話你趕走我嘅財神。佢哋就唔去理解咁多嘢啦。總之就賴晒政府啦。咁即係話有一個人咧係全世界最大嘅大鱷，佢控制晒成個遊戲玩法。講俾你聽啦，即係而家好多政府都話凍結咗嗰啲洗黑錢嘅資金噶嘛。咁啊唔係話自動俾翻你嘅喎，但係個賊係唔會走出嚟伸張正義噶嘛。佢唔通話我咁做咩？咁所以呢啲詐騙案點解咁大件事？就因為賊人唔會出嚟做證啦，受害人計過條數之後揾律師費又貴啦，所以到最拉尾嘅時候，政府充公嘅機會就最大啦。咁所以而家你見到各個政府都非常之積極啦，再做呢啲啦，係嘛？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咁今日我身邊咧又係李俊亨Henry 啦。咁我又要講一講 Henry 嘅背景啦喎。咁其實我係2018年識你嘅。咁咧就2019年咧，我哋就一齊合作做一單案件啦。嗰單案件咧就牽涉一啲貴金屬嘅一啲英洋，係咪叫做英洋金幣？係英洋金幣嘅盜竊案。咁入邊就有300盎司嘅英洋金幣，咁就要去估值嗰個英洋金幣究竟係幾多錢。咁當時咧佢Henry 咧就係我哋嘅貴金屬專家。嗰年你得幾多歲啊？31歲。哇！31歲就已經上法庭做專家，法官啊讚到佢咩咁樣，咁啊即係你係有料嘅咁樣。多謝。咁啊，我哋今日咧就都係啦，因為冇睇你後生啊，我哋啲年紀大嘅時都要向你請教一下。咁我成日都追住你問啦，呢輪打電話俾你，我問你究竟係乜嘢叫做虛擬貨幣咧？呢啲重金係點中嘅咧？即係點樣成件事係點樣嘅？咁阿 Henry 咧就好用心咁去解釋俾我聽，但係咧我都其實唔係話聽得好明嘅。咁你不如大家一齊聽，你又教下我哋啦。究竟成單嘢係點啊？不如你由最近呢單 JPEX 案嗰度開始講起啦。哇 JPEX 案咧，咁其實就係簡單啲講係一個龐氏騙局嚟㗎啦，其實係咩？係似一個龐氏騙局。咁咧佢JPEX 咧有一班人啦，開咗間公司啦，咁自稱咧係日本嘅虛擬資產交易所。咁佢特登改個名咧叫 JPEX 啊 JPEX，咁啊同日本咧一間嘅交易所咧個名好似嘅，真係有呢間交易所叫 JPX，咁啊好似咗兩間，咁啊佢係特登令到一啲人咧覺得 JPEX 咧同日本呢一間虛擬嘅交易所咧係有關係，甚至係分店啊。咁啊佢亦都自稱咧個總部喺杜拜，跟住咧個研發中心喺悉尼，咁啊加拿大啦、美國啦、日本啦、澳洲啦，全部都有牌啦咁樣。咁啊之後咧其他國家嘅金融管理局咧都出嚟澄清話冇關係，冇牌啊咁樣。好啦，咁最後咧啲記者就抄到咧佢所謂嗰啲唔同國家嘅金融牌照咧，全部都係啲找換店嘅登記嚟嘅啫，連營業都唔得嘅，營業都唔得㗎。咁啊，去最後咧，日本嗰邊嘅財政部咧，亦都忍唔住出嚟發聲咧，就話香港呢間嘅 JPEX 咧，其實就係冇登記過嘅，就同呢間 JPEX 咧，真正嗰間 JPEX 咧係冇關，係啦，就係咁樣。即係話咁樣簡單嚟講，佢改個好大嘅名，就似是而非嘅。係啦。咁即係就叫做中聯啊，或者中辦啊呢啲咁嘅名咧，即係或者係美金啊，即係呢啲名係好容易你會記得嘅。咁好啦，然後咧。佢就扮晒全部世界上所有嘅嘢都有關聯啦，吹到自己好國際化啦。冇錯。咁但係咧，佢就係一個找換店嘅牌嚟嘅啫，最多都係，即係好似啲印尼姐姐，我哋屋企姐姐或者菲律賓姐姐匯錢，可以去街市隔離一間檔仔嗰度，佢有個找換店牌，就係啲咁嘅嘢嚟嘅啫。就吹到好大。係啦，搭咗個雞棚出嚟，令到所有人都覺得佢係好信譽良好啊，好多國家都有分店啊，即係好信得過啦，好龐大啦。好，跟住佢就開始咧就揾啲網紅啦，揾啲明星咧去幫佢做宣傳，甚至揾咗張智霖去做呢一個代言人添。跟住咧就大家都我哋大家都熟悉啦，嗰個朋友啊林作都做咗佢嘅一個佢自稱合夥人啦。咁啊，其實咧佢不斷喺個拍片就喺度宣傳啊，幫 JPEX。咁 JPEX 做咗啲乜嘢令到呢班明星或者係呢班嘅 KOL 可以幫佢賣咧，幫佢賣嘢咧？其實佢就出咗一個虛擬貨幣叫 JPC。咁但係呢個虛擬貨幣咧，佢就聲稱咧喺唔同國家嘅交易所咧都可以流通嘅，但其實唔係嘅，只不過佢自己做咗一個幣出嚟就
就話係可以全球流通，咁其實係佢自己做出嚟個價錢咧，佢中意自己點起啊點起，今日係10蚊又得，聽日100蚊又得，後日跌翻落去50蚊又得嘅。即係嗱，當我哋呢啲阿毛唔識嘢嘅嚇，即係我可唔可以咁去理解咧？即係我自己揾個影印機影咗個銀紙出嚟，我叫佢做雍正精共和國嘅銀紙，我話俾你聽呢個錢係全世界流通嘅。可以咁講。OK，咁容易明啲。OK，明白啦。好啦，咁佢就繼續去 sell 啦。你如果幫我去買呢個 JPC 嘅虛擬貨幣，擺翻喺我呢個交易所裏邊，就可以收息，收10幾個 percent 至20%年息，其實係好黐線嘅。而家我哋擺錢喺銀行度定期嘅都係3-4% 息嘅啫嘛。佢一年有20，咁如果你一個月咧，佢連個利息係3%添，擺一個月嘅話，其實好勁啊！呢一個可唔可以講俾我聽？譬如係100萬嘅話，一個月有幾多錢利息啊？100萬一個月就有3萬咯。咁即係話錢係變得好快嘅。變得好快。而家嘅經濟環境係冇可能啲錢會變得咁快，即係變咁多錢出嚟，即係冇賺得咁快噶嘛。任何嘢嘅效益都冇咁快嘅，係嘛？咁點會有人信嘅咧？嗱，銀紙係你自己印嘅，你話呢個叫做咩嘢名話？嗰個貨幣叫做 JPC。JPC 貨幣，咁我就印一張白紙俾你。嗱，呢張銀紙嚟㗎，好貴㗎嗱。就係咁有人信㗎喎。係啊，因為佢首先搭咗個好靚嘅雞棚啊嘛。雖然啲國家金融管理局出嚟澄清，但其實唔係好多人睇到嘅啫。我明啦，即係話咧，佢吹到好大咧，嗰啲唔係好識得睇國際報紙、唔識英文嘅人咧，就唔識嘅。咁其實啲國際嘅嗰啲機構猛咁話俾你聽，你唔好信。但因為嗰班人係唔識睇報紙㗎嘛。明啦。再加埋咧，佢喺啲好多唔同嘅最旺嘅地點，巴士啊、地鐵站、我哋香港站行去機鐵站嗰條大嘅通路咧，有條好大嘅廣告牌。隧道口啊，做晒好多廣告，揾晒啲名人做代言人，咁你令到啲人都覺得呢間公司係財雄勢大，好似好勁咁樣。咁即係啲人信嗰啲名人效應啦。冇錯。咁啲名人又點解會信佢咧？係咪俾好多錢佢哋去做咧？即係呢啲宣傳。呢個我就唔清楚代言啊，張智霖收咗幾多錢啦，我唔知。但係之後張智霖係澄清咗，佢話如果你係冇牌嘅話咧，希望你唔好再出我啲樣啊嗰啲，我哋合作宗旨啊，佢係有講過嘅張智霖。咁但係我相信咧，其他網紅咧係有一個好大嘅分成。係啦，總之佢拍片或者幫佢賣到呢一個產品咧，佢就有一個好可觀嘅利潤，所以佢會幫佢做一個上線去賣嘢咁樣嘅動作咯。明白啦，即係話如果你係大明星嘅咧，你可能收個廣告費幫我做宣傳，係即係買啲樓爛尾都好啦，即係我收個廣告費，我幫你去賣樓啫。咁但係亦都有另外一種咧，就係大家分成嘅。我幫你揾到幾多人入嚟，我就分幾多錢。冇錯。哇！咁分錢嗰啲就真係有法律責任喎。係。如果你簡單係拍廣告嘅啫，我冇責任去調查廣告背後嘅事啊嘛。所以點解地下鐵冇嘢咧？因為地下鐵佢幫佢登呢啲廣告。係啦。所以點解 Facebook 咁多呃人嘅廣告，你又喐佢唔到嘛？係啦。係咪咁？所以因為佢話我係一個斷單嘅交易，但係分錢就有事啦，就分錢變咗係共謀啦嘛。係啦。尤其是佢有利益啊嘛。同埋如果你係嗰個譬如個 KOL 或者咩人，佢係讀過書嘅。甚至乎有律師背景嘅，你去做呢個你就仲更加危險，因為你冇可能唔去查一查啲嘢，你就係做噶嘛。冇錯。哇！大鑊喎。好啦，咁事件咧去到幾時就開始爆煲咧？就23年證監呢一篇聲明，佢都忍唔住要出一篇聲明啦。咁佢就話咧，喂，呢間 JPEX 咧，其實係我哋證監會係冇發過牌，佢係亦都冇經營虛擬貨幣資產平台嘅牌嘅喎。咁啊，亦都講咗句，呢句就好重要啦，即係證監覺得 JPEX 嘅宣傳方法咧嘅手法咧好有問題，咁啊要大家小心。就係呢一個聲明咧，就開始引發咧有人懷疑佢有問題啦，就想去攞翻啲錢走。好啦，咁好快，咁啊 JPEX 咧就出咗一個新嘅手續費，就係咧你每攞1000蚊 USDT 咧，就係要收翻999蚊嘅手續費。嚇？係啦，USDT 係乜嘢咧？USDT 其實就係虛擬世界裏邊嘅美金。如果你要去買任何嘅虛擬貨幣咧，你係需要將你嘅錢唱做 USDT，即係佢嗰個匯率咧係同USD 同 USDT 係1比1嘅，1比1咁樣唱一次。就難，有好多我哋呢個年紀嘅唔識聽㗎，你要解釋就話，你頭先講嗰個虛擬貨幣入邊咧，都有一啲係公認嘅。係。咁而佢嗰個公認嘅咧，即係等於我哋而家呢個現實世界入邊嘅美金。冇錯，咁即係話你要兌換譬如人民幣啊，或者係瑞士法郎咩都好咧，你都要通過呢個中央嘅用美金嚟計算嘅，係嘛？咁你頭先講 USDT 就係嗰個有公認性嘅，係佢就係用真正嘅美金
換成一個虛擬世界裏邊嘅美金。咁穩陣啦呢個。係啦，呢個穩陣嘅，呢個係一個穩定幣嚟嘅。嚇。係啦，我哋所謂嘅出金啦，即係我哋攞錢啦，就係通常都會攞翻 USDT 嘅。然後之後我哋收翻錢之後咧，我哋再換翻美金啊、港紙啊、人民幣咁樣去做嘅成個運作。好啦，咁佢就出咗一個新嘅制度，就係你每攞1000蚊嘅 USDT 咧，我哋都要收你999蚊嘅 USDT 手續費。咁即係話佢其實值10蚊都唔值㗎喎。係啊，咁啲人就覺得吓，我撳1000蚊，實際上攞1蚊，咁我唔攞好過啦。咁其實佢就係想 buy time， 佢就想 buy time 捲錢走。好啦，同一日8個鐘之後，就有啲好叻嘅網民就發現咧，網上邊 JPEX 嗰條鏈咧，就見到佢啲錢咧係不斷係轉走嘅。哎呦！係啦，今日講下虛擬資產、虛擬貨幣喺呢個世界上面咧係點樣運作先。咁同我哋而家銀行嘅體系咧有少少唔同嘅。我哋明白嘅體系咧就係我哋所有人開個戶口嘅錢點樣去來往咧，銀行知，或者係銀行經理知。嗱，可能今日我轉錢俾你，銀行會知，但係其他同事、其他朋友唔知噶嘛。但係咧虛擬世界就唔同啦，虛擬世界就係去中心化，所有嘅交易咧喺個網上邊全部都係睇到嘅，任何一個人都係中心。咁我仲衰咪係人都睇到我做緊乜，咁我銀行咪有更加多私隱？但係啲人就係覺得咁樣係可以唔使俾中央控制咗你啲資產，俾政府俾銀行知道咗你啲錢有幾多啊嘛。因為虛擬貨幣嗰個擁有人個名係唔使俾你知嘅。係啦，佢嗰個地址咧係33至34個字母同 number 組成嘅一個戶口 number 嚟嘅，冇名認唔到嘅。除非你要事先話俾我聽，你嗰個地址係咩 number？ 如果唔係，我都唔知道係你嘅。好啦，咁虛擬世界上面咧就係每一個地址咧出入錢都會見到。咁有眼力嘅網民咧就揾到 JPEX 佢嗰個地址係啦，咁就見到佢不斷轉錢走，咁就幾百萬美金咁樣走，咁就開始真係產生恐慌性擠提啦。咁啊好多人都出金出唔到，因為要俾成999蚊嘅手續費先攞到1蚊喎。咁啊同日咧JPEX 咧都出咗個聲明嘅，佢話大家唔使驚，呢一個只係一個幾日，只係會 last 幾日嘅一個行動嚟嘅啫。我哋好快咧就會變翻正常噶啦，大家耐心等下啦。其實佢就想 buy time 呢個時間咧捲錢走。即係幾日就走晒啦。嗱咁樣講啦，即係佢走嗰啲咧就係嗰隻 USDT 嘅錢嚟嘅。係。即係佢走嗰係一個正規可有認受性嘅嗰個 USDT。佢賣俾人嗰隻叫做 JPEC 咧。JPC 咧就係一個冇認受性，你都查唔到佢嘅。係。冇一個公開嘅。係。咁即係你幫我買，你用買我呢張咁嘅人紙，我自己印嘅。印咗之後咧，我就幫你去傳落去美金戶口嗰度嘅。係啦。哦，咁然後跟住個真係啲錢就喺度走，哇，好恐怖啊！係，咁因為你買咗佢啲產品嘅時候咧，你入錢俾佢個虛擬錢包噶嘛，咁你要攞錢佢唔俾你攞，佢捲錢走咪將嗰個地址轉去第二度咯，轉去第二個你唔識嘅地址，咁就啲錢就好開心咁樣好洗白咁樣走晒去唔同地方噶啦。然後去到嗰個地方之後，只要嗰啲人有密碼嘅，或者有其他運作方法，就可以從嗰度再變翻一啲嘅現金。係啦，就係咁樣。咁你呃走晒所有香港人啲錢啦？冇錯啦，就係成件事就係咁樣啦。哇！點解香港人會信咧？即係啲乜嘢人會信咧？係信係因為信嗰啲名人效應咧，定係真係唔識咧？即係佢話佢係為咗嗰啲利息啦嚇。咁幾多錢啊？最後咧就係發現咧，佢哋捲走咗香港人16億港紙。2600幾個受害人，係就16億港紙。哇！呢班人入邊即係咩人都有，我諗，但係都係相信啲名人啦，係嘛？即係呢個第一就係其實真係好大責任啦。咁呢啲名人又唔去查啦，然後咧就有啲係貪利息啦，咁啊真係而家又財色兼收啊，變咗人財兩空啦。咁啲智商真係麻麻嘅喎，因為咁多呢啲騙案，點會信嘅咧？又係咁又唔係喎。根據咧2024年一個芬蘭嘅智力測驗機構咧。佢就做咗一個測試，就係全球109個國家，咁啊究竟咧香港咧人民嗰個智力咧究竟係排幾多咧？你估下排幾多？排幾多啊？本來我就話肯定排名列前茅5名之內㗎啦，係嘛？即係，但係而家經過咁多單詐騙案，次次都中我哋嘅。係。咁我哋係點啊？有109個國家。而家咁計啊？幾時做啊？嗰個測試？2024年。舊年做嘅，舊年做15。佢可能咧就未計 JPEX 呢件事嘅，係啦。咁咧其實咧個答案咧就係排第8啊。
全球咧香港人嘅智力咧係排第8嘅。邊個排第一啊？呢個真係唔知喎。嗱，翻查記錄咧，第一咧係日本，都 make sense 嘅。咁邊個撈尾啊？多明尼加共和國，即係109個國家排最後就係多明尼加共和國啦。咁美國咧？美國排第77。咁啊，香港第8都唔差啦，係咪咁講啊？即係竟然如果你係咯，美國排第77喎，美國。嗱，呢個係2024年啦嚇，我聽到咧2025年咧有一個叫做國際智商登記處，咁就唔係咁講喎，話中國排第1喎。但係呢個係咪應該係中國自己整嘅嗰個測試？可能係嘛？即係佢有一個嘅，佢係2025年，可能就相應翻你呢個2024。但係2024呢個國際嗰個就冇將中國擺落去嘅。我見到咧，佢109個國家上面都冇中國咯。可能佢唔想參加，佢就自己整一個。咁佢自己整一個，佢就排第1啦。咁樣。呢個國際嘅咧，即係呢個芬蘭做嘅咧，就係日本排第1，香港排第8，中國冇參加。2025年中國整嗰個咧就中國排第1，咁咧就日本就排第8咁樣啊。咁就係呢啲即係得個知字啦咁。笑下嘅咁好啦。頭先有幾樣嘢都想問下你嘅。第一就係呢啲虛擬貨幣咧，即係如果你咁講，全球認可嘅就係得嗰隻叫做 USDT 嗰隻係認可嘅。Bitcoin 咯 ，Bitcoin 又係以太幣啦，以太幣係啦，呢啲都係比較出名同埋比較穩陣嘅貨幣嚟嘅。係啦。OK，就係兩個好啦。咁其他嗰啲古靈精怪叫做 Henry Lee 貨幣啊，JPEG 咩貨幣呢啲就唔係承認嘅。係啦。明白啦。咁呢啲虛擬貨幣。咁簡單嚟講，如果你話全球停電啊，又或者所有嘅衛星中斷啊，即係我係咁講啊，即係呢啲全部都係靠嗰啲叫電啦。第一要靠電啦，第二係要靠能源㗎嘛。係咪如果全部有一個短暫嘅，譬如啪一聲冇咗，就可以消失晒㗎？係啊，你係用唔到㗎，因為你係喺個虛擬世界裏面先交易到㗎嘛。你要用都係要轉翻去自己錢包，轉翻出嚟揾個交易所唱翻做港紙美金先用到。所以其實如果電力供應或者網絡斷晒咧，其實你係用唔到啦。咁同埋仲有權同你全部冇晒又消失晒嘅喎。係㗎。好唔穩陣嘅喎，咁我買嚿金好過喎。係啦，冇錯。買層樓我收租嘛，係咪啊？咁同埋即係就算我係一張銀紙，我接到個細細個，我塞埋喺二角嗰張都係銀紙。係冇錯。但係你嗰隻 USDT 咧就係有美金。係，佢係同美金1比1嘅。1比1嘅，咁佢有冇真係攞啲美金嚟擺銀行嗰度擺住嘅咧？冇。又冇嘅。冇。即係我以前細個嗰時聽見就話，人哋點解咁信啲美金咧？就因為1蚊美金咧，就真係喺個庫房度有嚿金。係，冇錯。去 back 住嗰個美金㗎嘛。係咪？咁你咁樣先得㗎咩？我信嚿金㗎嘛。冇錯。我唔信你個承諾㗎嘛。冇錯。咁而家呢啲真係篤手指嘅啫喎。係㗎，其實係真㗎。咁同埋佢哋話咩掘礦啊，用好多電啊，咩嚟嘅啫？又係。頭先咪講咗去中心化㗎嘛？去中心化咧就係全球所有上到網嘅電腦一齊去計你嗰個區塊鏈裏邊嘅虛擬貨幣點樣賺錢，係計出嚟嘅，全部都係數學計嘅。咁咧為咗去全球都可以好準確咁計到呢條數咧，係需要大量嘅電腦、大量嘅算力。好啦，咁掘礦機咧其實就係一啲算力好勁、好貴同埋好快嘅電腦去計。咁如果你自己可以添置一紮咁嘅電腦去幫呢一個區塊鏈去計呢條數咧，佢就會獎勵你就用 Bitcoin 獎勵你，俾翻0.0幾嘅 Bitcoin 你。咁呢個就所謂就叫掘礦啦。咁計呢啲數有咩嘅實際價值咧？係咁計條數出嚟，即係成班人喺度計數，計到成功咗話俾個獎勵你。但係呢啲嘅計數對於人類有咩貢獻咧？你唔會話計完條數之後生多2棵菜出嚟噶嘛？咁你計完咗大量之後，你話如果我計咗條數計一條數學嘅數出嚟，我計完之後我可以知道原來有電燈，我計完之後我可以發展到飛行啊、上太空啊，咁呢啲計算咧就會有人類價值噶嘛。咁但係你成班人咁用啲咁貴嘅電腦，用咁多電去計完條數出嚟，條數就達咗標啦，跟住你攞個虛擬貨幣啦。但係呢個運作嘅過程係冇任何嘢產生到嘅喎。因為佢係全球化，每一個人個電腦都會見到呢一個 transaction， 咁佢就需要去計用算力去計呢個咁嘅 transaction 出嚟。所以咧係需要用電腦去做嘅。OK， 我而家知道啦，你解唔到俾我聽，因為根本係冇任何價值嘅，只不過係一班人佢哋大家同意呢樣嘢有個價值，佢哋同意我哋計完呢條數之後，我就俾個獎勵你，而我同意呢個錢係值咁多嘅。冇錯。
然後我哋就大家同意將個錢越嚟越推高，由1蚊升到1萬蚊，1萬蚊升到100萬，係一班人佢哋同意呢個遊戲規則係咁玩嘅。係啦。咁而嗰啲唔識嘅人咧，根本係唔明白成個遊戲係點樣嘅，淨係見到有錢賺，佢就跳入嚟。係。然後跟住乜都冇晒。一個冇錯完全冇用嘅計算程式，我會咁樣睇咯。可以咁講嘅，但係而家好多年青人咧都係覺得去中心化係非常之正啊，非常之好啊，唔清楚。一定有問題啦！佢大佬，我哋其實去翻最基本嗰樣嘢係推斷啊！你一定有個人去控制個程式噶嘛，你唔通菩薩喺度控制啊，耶穌喺度控制，唔可能噶嘛，係個人喺度搞噶嘛。咁即係話有一個人咧係全世界最大嘅大鱷，佢控制晒成個遊戲玩法，成個魷魚遊戲嘅後邊嗰個人嚟嘅。即係所以要小心咯呢啲嘢。咁我而家開始明呢啲虛擬貨幣，即係其實呢一件事本身啊都可以係一個天大嘅騙局嚟㗎。其實係可以嘅，我覺得最尾可能係一個全球性嘅龐氏騙局都唔出奇。唔係啊，即係咁都諗唔到嘅咩？好啦，龐氏呢樣嘢啦，又要講下啦。即係龐氏唔係冷霜啊！我哋如果啲年紀大咧講係龐氏，我係諗起龐氏冷霜，我攞嚟搽面嘅。你知㗎係嘛？知。係咁，其實龐氏騙局係咩嚟嘅咧？龐氏咧係一個人嚟嘅，佢就唔係一個姓龐嘅人，佢係英文係 Ponzi， 係啦 Charles Ponzi。咁佢1919年咧係第一次開始，即係有書本記載嘅第一個騙案，就用咗呢一個騙局咧，就成為一個教科書式嘅騙局。佢係有啲特徵先係叫做龐氏騙局嘅。咁啊，就係發生喺1919年啦。咁一個美國住嘅一個意大利人係啦，咁佢就開咗間公司，咁咧佢就自稱咧就可以喺歐洲咧買一啲國際嘅郵票回信券，咁啊翻到嚟美國轉手咧就可以賺到好多錢㗎啦。就可以借一個唔同國家地域嗰個差別咧，就賺錢賺個差價出嚟。國際郵票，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有啲國際郵票可以賺錢。係啦。Okay. 好啦，咁佢就需要有一大班人去投資俾佢，去大量去入呢啲咁嘅歐洲嘅回郵券，就買翻嚟美國賺錢。咁要大量啦，咁佢就呃咗好多人，就每人俾咗幾嚿水嘅美金啦。咁最後咧，佢係用咗7個月，就係一共有1500萬美金 total 就捲咗翻嚟去投資呢件事，其實好勁啊！15萬美金咧喺當時咧計翻通脹咧係幾十億港紙㗎啦。好，不如我講下呢件事咧，佢係點樣去承諾啲投資者有幾多回報啦？佢就應承咗每45日咧就可以有你嘅本金嘅一半，即係50%。即係話咧每個半月咧，你每投資100蚊，你就會翻50蚊㗎啦。咁如果你每一次都係攞走個利潤，擺翻個100蚊本金喺度咧，1年後咧你係可以賺到400蚊。即係話100蚊本金，你係去到1年後咧，你係攞翻400蚊，連本帶你係500蚊。呢一個係4倍嘅回報一年。咁但係如果你再貪心啲嘅，你嗰啲賺咗嗰啲錢擺翻落去，俾翻呢個 Ponzi 繼續幫你去炒去滾大嘅話咧，呢個複式計算咧一年咧係25倍。O.K. 咁即係有少少似係賭嘅。如果我收手收得快嘅，我賺咗你400蚊，我就拜拜啦。係啦。因為你唔想我話俾人聽唔成功，你一定俾我嗰400蚊俾我啊嘛。我攞到嗰400蚊，我走咗，我就贏啦。但係如果我貪心嘅，我咧就會抌翻晒啲錢落去，或者我買多好多份，叫埋親戚朋友買，因為賺得快啊嘛。係。即係走得快好世界喎。係。明白。因為佢龐氏騙局一個最易睇得出嘅特徵咧，就係佢係用後邊投資嘅人嘅錢去俾前期嘅利息或者前期嘅投資嘅利潤嘅，佢係不斷要有新人加入，有新嘅錢先可以冚到之前嗰啲人嘅投資。因為咧成個 plan 咧其實係虛擬嘅，係冇發生過嘅，係佢吹嘅啫，冇呢件事嘅。嗱，一陣我哋都會講下香港有一單同樣咁上下嘅嘢發生過，我咧會講下嗰個案例嘅。咁都係咧。最主要嘅你睇佢係乜嘢咧？就係佢根本後邊係冇業務嘅。佢頭先講話即係做嗰啲咩回郵券啊嘛，即係嗰啲郵票啦。我咁樣講就買嗰啲郵票嚟做交易嘅呢一個嘅真正嘅業務係唔存在嘅。咁而咧個錢係賺得好勁嘅，1年之後變4倍嘅。冇錯。咁而因為佢咁勁，有人可能真係攞個錢，於是佢就會叫晒係一定有，一定係贏錢，唔係輸錢加一贏錢起啊嘛。我贏咗第一鋪，我就算攞咗翻去之後，我見到隔離左右啲人個個賺緊多嘅時候，我又掟翻入去，然後仲會買多啲，仲叫人買啊嘛。咁但係其實咧，你攞到嗰個錢嗰個400蚊咧，係其他入會嘅人咧，佢哋嘅錢嚟冚你㗎嘛。係啦。咁但係第一個咧，如果佢得一個人係點咧？即係譬如嗱，
我俾100蚊你，你咧就要俾翻400蚊俾我嘅。但係如果淨係得我一個嘅，你就輸緊㗎啦。輸緊，但係其實冇可能嘅，因為佢呢一個嘅計劃咧，實在太吸引啦，實在太快啦。佢係掌握到人嘅心理，想賺快錢嘅心理，即係執輸行頭慘過敗家嘛。所以其實佢呢一個投資計劃咧，基本上係冇可能得一個人去。就算一個都贏，點解咧？嗱，如果我俾100蚊你，你真係俾咗400蚊俾我。我就算當呢個300蚊係你自己俾我嘅，你喺袋度揞嘅，你都應該揞。點解咧？你要呃我啊嘛！我收到之後，我梗係開心到不得了，大喇叭咁話晒俾全部聽。佢就要人大喇叭周圍去唱啊嘛。冇錯。咁就算我輸題一鋪嘅時候，我以後就贏好多啦嘛，明啦。冇錯。哇！佢其實唔會輸嘅，我一定有人貪心，明。一定有。咁跟住龐氏後來就點樣去揭發㗎？但係其實好快咧，就因為佢後邊嘅錢咧唔夠追，佢會賠俾之前最初投資嘅人嘅利潤，咁所以好快就俾人調查啦。咁唔夠1年，佢就已經係犯咗呢個詐騙罪，入咗獄，咁啊坐咗5年監。5年咁少，咁佢哋好多錢㗎喎，呃咗。係啊，咁啊坐咗5年監之後咧，佢出到獄咧，繼續呃人。咁啊去到最尾個結局咧，就係佢俾當局咧，美國當局咧就遣返咗翻去意大利。咁啊，成件事就告一段落啦，係咁。但係啲錢係追唔翻嘅。犀利啊！嗱，香港咧，我哋都會講咧，都係判得好輕嘅啫，都係判佢2-3年啊咁樣，即係見到都好似唔會話好嚴重嘅個後果。咁我哋都可以講下咧，即係究竟佢呢一啲嘅騙局點解會爆煲咧？因為佢要不斷咁揾人噶嘛。一陣間我哋就講下香港嗰單啦。咁好似仲有一單香港都係類似嘅，即係唔係我頭先講嗰單啊？即係有另外一單係重金係嘛？定係中牛奶啊？牛奶中菌案。哦，OK。係啦。咁呢單案咧就係都幾勁嘅，呢單嘢係發生1990年，咁啊有一個澳洲人啦，叫華士啦，咁啊開咗間空殼嘅公司，咁啊叫百勤利，係啦，咁係咩事咧？佢就自稱咧，佢同一個瑞士嘅化妝品牌 Aquafina 就佢嘅其中一個333嘅化妝系列，就係一個供應商嘅關係嚟嘅。咁呢個化妝品牌咧就極度需要一個革命性嘅元素，就係嗰啲毛菌啊，就係佢整呢個化妝品嘅一個最重要嘅元素。咁佢就靠人去種呢個毛菌俾佢去做呢個化妝品。好啦，咁呢個澳洲人咧就自稱咧佢係一個供應商啦，需要大量嘅人手去幫佢一齊去用牛奶種菌。係啦，咁啊要用一個酵母元素，就擺喺個牛奶上邊。冚埋佢，用保鮮紙冚咗佢，3日之後咧，咁個表面上咧就會種嗰啲毛菌。嗰啲毛菌你只要賣翻百勤利咧，百勤利就可以供應到俾呢個化妝品牌去做噶啦。咁啊需要大量人去綁喺隻種啦，去一齊賺錢啦。咁佢就諗咗幾個 tier 嘅 plan 嘅，咁啊32,000蚊啦、16,000蚊啦，同埋8,000蚊。好啦，首先咧要簽約1年，俾咗呢個32,000去買呢個酵母種子之後咧，你就會有啲特權嘅。咁個特權係咩嚟咧？就係當你賣到呢個毛菌俾個化妝品牌做到嗰個產品出嚟之後咧，你就可以有個 privilege 可以用半價1665蚊咧去買佢本身呢個化妝品嘅正價3330蚊，然後即刻轉手用翻3300蚊去賣咧，就會賺咗一筆可觀嘅利潤啦。咁但係呢個要人幫你買你嗰隻化妝品先得㗎喎。係啦，咁佢中係未爆㗎嘛，佢係咁講啫。咁呢個邊係咪佢負責幫你買翻個化妝品？冇錯，佢負責幫你買。佢負責幫你買完之後，佢自己就話佢會再轉售翻俾呢個化妝品牌咁樣。OK， 明白啦，即係而家嗰啲毛菌啊、嗰啲化妝品啊，就取代咗龐氏嗰隻郵票咯。係啦，即係都係一種唔合理嘅嘢嚟㗎嘛。係啦，明白啦。咁啲人就俾攞咗啲毛菌翻去，就換咗呢啲嘅化妝品半價換翻嚟，然後佢又幫你正價買啲化妝品出去，你就賺嗰個化妝品嘅錢。咁而且呢班人就好忙，因為佢不斷喺度做種菌啊嚇，咁啊就根本都唔得閒思考啦。係啦，就好努力咁去種菌啦。係啦，嘅成件事咁都有人信嘅。咁佢點樣分錢咧？咁啊最初咧就係每個人供咗呢個酵母元素去種菌嘅時候咧，每個月咧係分咗6000蚊嘅。咁啊一路去 run 落去咧，其實成件事咧佢就會賺到好多錢，就靠32,000蚊咧去滾咗好多錢出嚟。咁如果以一個種植者32,000蚊去買啲酵母元素嘅話咧，每個月回6000，回1年咧佢係得到72000嘅。即係話呢1年後咧，你又可以用我32,000蚊嘅本就可以賺到72000。哦，係啦，賺到超過一半㗎，其實。咁貪心啲嘅人就會話，不如用320萬去賺720萬，3200萬去賺7000萬，係啦，即係會咁樣倍數變大啦嘛，個紅心。係啦，佢另外咧
除咗呢32,000蚊之外咧，佢仲有個 scheme 嘅，就係咧佢會鼓勵你去幫我揾下線，因為其實佢係真係靠後面嘅投資者嘅錢去賠翻俾之前噶嘛。咁佢點樣去令到嗰啲人會好落力咁幫你揾下線咧？就係、第一，除咗你俾咗32000之後，1年後會回72000之後咧，因為你每個月咧佢會有6000蚊嘅回贈嘅俾你噶嘛。佢咧就特登喺某個時份將呢6000蚊減到得5000蚊，然後隔一段時間再減到4000蚊。咁啊有一啲未入嘅時候，嗰啲人咪覺得哇！你減咗5000蚊，又減到4000蚊，你下個月咪到3000蚊？咁我快啲，我真係唔好執輸啦！我快啲去種菌啊一齊。哦，即係話咧遲啲我哋會起價嘅，咁有啲人狂入貨啦。係啦，咁嗰啲上線咧就會用呢一樣嘢去同個下線講嗱，你再唔買咧，下個月變2000㗎啦嚇！你32000賺得嗰2000蚊一個月，其實你快啲啦，咁慢慢咧，好多人就去一齊去種金，即係種牛奶，係啦，明白。咁後來就好似係因為有一個記者咧，佢就諗下單嘢唔對路，就去調查，去問好多問題。咁就跟住咧就又係捅破咗國王的新衣啦，因為嗰個人係腦筋清晰嘅，佢就去講。咁嗰陣時我記得啲投資者咧仲好嬲嘅，即係話咧啲記者亂咁講啊，破壞佢哋揾錢大計啊，仲係呢個叫華視係嘛？係華視，即係呢個揾咗個西人啦，即係話高大嘅，就仲去保住個西人，話你唔好即係整到我哋個財神走啊！記唔記得啊？我記得嗰最近好似方東昇佢喺無線嗰度都有重新講呢單嘢，我都有睇嘅，係就係咁樣啦。咁跟住後來到啱呢個時候。就係證明都係假㗎啦，係咪？就拉咗佢坐監係嘛？其實開頭咧有人質疑過呢件事嘅，因為點解咧？華視咧就聲稱咧佢每個月佢需要買15000杯呢啲咁嘅毛菌。咁如果以當時嘅租金再加人工啊，噼里啪啦咧，其實佢種呢15000杯咧，租個2萬尺嘅廠房都係4萬蚊啫嘛，加啲人工我俾盡你10萬蚊好未？10萬蚊一個月，佢其實可以自己係可以種到15000杯嘅喎。咁但係以當時咧，佢竟然用一杯100蚊嘅價錢咧，去幫啲種植者買翻，即係佢買15000杯嘅話咧，要用150萬喎，即係佢10萬蚊可以做到嘅嘢，佢竟然係使150萬，咁啲人就可以質疑佢啦。咁所以咧就係TVB 個星期一檔案咧，將呢件事咧就講咗出嚟，係啦，咁啊引起咗呢個商業罪案調查科咧就走去查佢啦，拉佢啦。咁啊開頭咧就要佢保釋金係50萬嘅，然之後咧就下調到去30萬，係啦。咁我想問點解有咩情況之下咧，商業罪案調查科會將呢一個保釋金咧會下調嘅咧？好多時候都係因為佢嘅律師啦，即係講譬如呢個錢太多啊，同法庭申請我呢個50萬係我有20萬要攞嚟運轉我間公司啊，我係無辜㗎，又或者我有病要睇啊，咁嗰個即係其實嗰個保釋金係睇翻你個人嘅嗰個能力嘅。你記得小甜甜咧嗰個案件咧，嗰時話整假遺囑咧，佢嗰個保釋金好似唔知幾多千萬嘅，係好大嘅。即係佢對翻你，佢唔會令到你係俾唔到出嚟，咁就你一定要坐監啦。即係譬如有個人佢係喺街邊賣菜嘅，你要佢個保釋金6000萬，咁你真係叫佢唔使出嚟嘅啫。佢睇翻你嗰個財政狀況啊。咁如果呢個華視咧，先頭嘅時候50萬，但係佢同法官講原來佢全副身家都係得幾多嘅，咁佢會相應可以調翻低嘅。咁點解問我個保釋金咧？佢走佬啊？唔係，因為咧阿華視咧就係利用呢個 point 喺嗰啲誓師大會同埋呢個記者招待會咧揸住啲咪就話啦，商業罪案調查科將我嘅保釋金下調咗30萬，即係話咧，they got nothing，即係話佢係根本就冇料喺手嘅，佢哋係廢嘅。你哋信我啦，咁啊全場咧一齊拍手，哇好開心咁繼續去種菌嘅。其實我覺得係應該相反，應該佢證明到佢幾窮咯嚇，即係佢唔相應佢嗰個財政狀況啦。咁佢攞30萬出嚟已經係佢嘅限度啦。我諗係證明到佢窮咯嚇，因為你越大嘅保釋金證明你有錢噶嘛，係嘛？咁 OK，咁好啦，咁佢就用咗呢樣嘢嚟咬翻轉頭啦。係啦，咁跟住咧，其實有啲好好笑嘅嘢，咁啊啲記者繼續去喺嗰啲誓師大會度咧就訪問啲種植者啦。咁啊有啲人咧就不斷係出嚟鬧嘅，不斷話你阻住我哋揾食啊！有一個女士咧就更加對住個鏡頭講，而家揾得翻嘅。我咧就憑呢一個種菌咧，我就賺咗40萬，我買咗層樓，俾埋首期㗎啦。咁另外咧有啲種植者行出嚟講，我諗住啊，我之後9代人啊，我啲仔啊，我啲孫啊，全部都係種菌㗎啦，我哋乜嘢都唔使做㗎啦，我就係靠種菌就可以發達㗎啦咁樣。咁啊，件事就係咁樣嘅。咁啊，去到後期咧，咁啊華視啊，梗係又係資不抵債啦，後邊嘅錢根本就供唔起前期嘅投資，咁開始爆煲啦。咁去到
幾年之後咧，其實都係有啲種植者咧係出嚟鬧，就話咧啲記者咧阻住地球轉，搞到佢嗰個財神華視俾人拉咗，搞到佢冇得收錢，佢9代人都做唔到金嘅。即係仲要賴嗰啲去，係即係即係鬧嗰啲踢爆咗係騙局嘅人。係就最衰係你啊篤爆咗個騙局，所以我咧就揾到錢。佢就唔覺得係騙局，佢話你阻頭阻勢又屈我哋個財神係假嘅，佢根本就咁多人賺到錢，我都未到我賺，你就搞到佢俾人拉咗，咁我啲錢點啊？哇！你真係肯定2024年嗰個芬蘭調查話香港人嘅智商係第8全球嚇。我真係唔知，即係好好笑嘅。其實呢個係咩？1990年1990年90年 OK。係啦咁嗰陣時就已經係咁樣啦。咁我記得跟住就好似立法啦嘛，2002年開始就考慮立法啦，咁就管呢啲咁嘅層壓式嘅推銷啊咁樣。咁啊嗰陣時嗰條條例咧就係叫做保護投資者條例嘅355啊，如果冇記錯，後來就廢除咗，就變咗而家嘅禁止層壓式推銷條例。咁呢個應該都係估係呢個種牛奶嗰單嘢咧，就開始香港有法律啦，就管呢啲嘢啦。咁啊層壓式嘅定義就係話咧，要你去入會啦，然之後咧你就要揾好多下線啦，一層一層一層咁去推銷。咁其實咧真正啲錢係來源咧就後來者喺度供養緊嗰啲前來者，就係錢冚錢。咁就基本上係冇真正嘅一啲好重要嘅業務嘅，而俾你個錢賺嘅好多嘅。其實你賺緊啲咩錢咧？你係賺緊俾你後加入嘅受害人嘅血汗錢。係啦，只要後期嗰啲人揾唔到再下一代嘅人去供咧，其實呢個騙局咧就會爆煲㗎啦。呢單嘢咧，好似仲有好多其他有趣嘅事㗎喎。係啊，咁喺呢一個星期一檔案出節目之前咧，有記者咧嘗試放蛇，佢自己扮種植者，俾咗3萬2咧去買啲酵母元素嘅，佢就嘗試去種，睇下會點。咁佢根據當時嗰個 instruction 咧，就最少要種30日啊嘛，佢就唔跟，佢試過種40日，咁啊睇下會唔會變咗其他嘢啦咁樣。40日之後，佢將個杯煲菌照賣去百勤尼。啊！點解啲職員咧驗都唔驗，就攞咗杯嘢，即刻開 check 俾佢。咁啊，就開始引起個記者嘅懷疑啦。至於點解你唔 check 我嘅？你唔係要一定要係30日嘅咩？咁樣即係冇品質控制嘅嘢，乜嘢都得嘅。係啦，證明呢件事咧種毛菌根本就冇用，只不過佢係想俾啲嘢你做，等你覺得你做咗嘢，做咗投資之後咧就有錢分俾你咁樣啦。OK，係啦。OK， 明白，即係合理化咗件事，亦都令到你好忙啦。你日日喺度睇住嗰罐嘢喺度發毛係嘛？就係咁樣。咁去到最尾咧，就經過調查咧，原來咧嗰啲種子啊，其實就只係脫脂奶粉嚟嘅啫。哦，就乜嘢都唔係嘅。即係總之你擺喺度漚佢就會發毛啦。係啦。咁如果你話真係要咁嚴格控制嘅，你一定有品質控制啦。冇錯。你收嘅又係求其就收，咁即係所以其實記者就做咗好多嘢。咁亦都係因為咁樣有呢個係。TVB 係咪嗰陣時 ？TVB 咁就其實防止咗呢件事變成一個好大嘅騙局咯。你嗰陣時有權可以真係去到100億嘅喎，即係咪全香港幾百萬人不斷喺度幫你買係嘛？係啦，咁最尾咧事件揭發去到判監嘅時期咧，咁啊發現咧佢一共咧係呃咗2000幾萬嘅，係啦，咁啊最尾就判咗4年幾。我都好輕啫，其實你搞咁多嘢。咁去到百勤尼公司就快唔掂嘅時候咧。開始後邊嘅錢唔夠冚前期嘅錢咧，佢就曾經咧諗過方法咧，希望咧可以呢個騙局咧可以延期嘅，就係點樣咧？佢就氹後邊嗰啲種植者，你可唔可以遲2個月先收我嘅回報啊？咁樣好啦，咁佢就話啦，如果你哋accept我呢個方案咧，你仲可以分埋我喺台灣分公司嘅49% 利潤，佢咁樣去氹嗰啲嘅投資者，但係去到最後咧，竟然係多咗好多投資者咧，係 OK 嘅喎，係接受咗呢個方案嘅喎，咁啊令到咧阿百勤尼咧係延遲咗一段時間先唔使死嘅，係啦，就係咁樣。哦，即係仲有人喺度繼續信佢，因為佢覺得佢攞埋台灣嘅利潤更加大啦。係啦，因為有豬肉在前嘛，有之前嘅人咧係曾經買埋樓，又賺咗好多錢，咁嗰班人都覺得自己唔想執輸嘛。即係其實佢哋係用嗰啲前期揾到錢嘅人去幫佢哋做宣傳咯。你揾嗰啲人宣傳，你就好過揾網紅啦。冇錯啦，冇錯。係嘛？咁而家就因為有 YouTube 啊，有呢啲咁啊，好多啲壞人啊、詐騙集團就揾啲網紅去做嘢啦。以前係靠嗰啲街坊大喇叭㗎嘛。係。咁啊，龐氏騙局咧，其實有3大特徵。只要你把握呢3大特徵咧，其實你就可以知道俾人呃㗎。第一個咧，就係佢一定係標榜一個好唔合理嘅時間裏邊有一個好唔合理嘅回報。例如
JPEX 嘅1年20% 回報啦，同埋今次白勤尼呢一個牛奶種菌案，1年就可以揾到7萬2喎，用3萬2嘅本就可以1年後賺到7萬2，咁呢啲都係好唔合理嘅回報嚟嘅，多過1倍嘛。係啦，好啦，第二個咧就係佢會用好多唔同嘅方法，令到你哋覺得龐氏騙局嗰間公司咧係非常合法合規，同埋咧佢係一個龐大嘅資金財團，你係唔會俾佢呃嘅，佢係一定係好信得過嘅。或者一個老細，例如今次呢一個種菌案咧，嗰個華視咧又鬼佬啊，講英文又好有磁性啊，把聲好好聽，好動聽，着住西裝，企喺個台上面喺度講嘅時候，下邊千幾人拍晒手掌，咁樣就會令到好多人咧就好相信呢間公司啦。第三個要點咧就係佢多數都會用一啲層壓式、金字塔式嘅上線揾下線嘅方法咧，去呃後邊嘅人錢嘅。只要滿足咗呢3個特徵咧，其實呢一個都好肯定係一個龐氏騙局嚟㗎啦。明白，即係咁 cap 多次啦。即係第一咧就話唔合理嘅回報，小本係巨利、暴利。係啦。第二就係話你一定會見到嗰啲咧就又有錢啦，又出嚟做人設嗰啲啦。係啦。即係道貌岸然啦，又講嘢好叻嗰啲人。係啦。第三個咧就係一定要你揾下線嘅，即係要你揾人入嚟，要你收靚嘅。係。咁有咗呢3樣嘢就肯定係呢啲層壓式嘅龐氏啦。係啦。明白。咁就可以去報警啦。但係不過報警好多時候都唔受理嘅。係啊。即係呢個又係最大嘅問題。因為可能咧，即係你見到我哋今日講啊，你係已經將佢好簡化去介紹講俾我聽。即係如果係其他比較冇咁讀咁多書啊，或者係冇睇咁多報紙嘅咧，係好難明嘅。咁我哋都唔可以期望，即係香港而家最叻查呢啲咧，就係商業罪案調查科。但係老實講，如果你求其走去一間地區嘅警署，你去講俾佢聽，佢根本未必一定可以明你講乜㗎咯。即係我哋好多時候。去詐騙案去報警都係冇用啊！甚至乎你話呢個戶口我入咗呢個錢落去呢個戶口，佢呃咗我幾多錢？佢哋都唔會即刻就去同你去凍結到嗰筆錢啊咁樣成嘅，即係，所以我哋而家仲有好多不足之處咯。所以我諗咗下咧，龐氏騙局呃人咧，先決條件咧就係好似我哋咁樣好多人認識我哋再同人講一啲嘅投資計劃咧，就一定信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兩個咧，如果出嚟呃人嘅話咧，就一定掂啦！你仲講？你知唔知有人喺度笑啊？我聽到一個網台嘅趙公子啊，佢就話以前香港咧就做鴉片嚟即係做啲黑色產業，而家咧就做詐騙，即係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好笑啊！香港由鴉片變成詐騙，真係你仲話我哋兩個去做代表喎，真係唔好玩啊你Henry， 你自己屋企本來都好有錢，你唔使做呢啲嘢啦咁樣。嗱，我咧就其實咧就你又介紹我睇呢個案件啦，即係呢個就後期啲發生啦。2002年嗰陣時，香港咧就開始立法啦。咁啊立呢個叫做保護投資者條例咧，就捉呢啲叫做層壓式啦。咁可能真係多啦嗰陣時。咁呢度兩個人咧就其實都係上訴嘅，佢應該係告4個嘅當其時。咁好似有一個就打甩咗嘅喎，一個咧就唔上訴啦。咁因為佢哋都判得唔係好重，判係2年啊、3年啊、2年半咁樣。因為你見到其實啲騙案咧，你捉咗佢都係判得好輕嘅。你頭先嗰個種牛奶嗰個都係4年幾啫嘛，4年幾啫嘛。咁即係就算你話係美國嗰個龐氏嘅騙局，去到幾多錢啊，都係5年㗎嘛。係啦。咁所以呢啲騙案就好穩啦，又坐得監少啦。咁呢度咧，呢兩個上訴嘅咧，就應該係立咗法之後啦。咁呢一個案件入邊特別嘅地方咧，佢就計咗條數出嚟嘅，即係計咗條數出嚟好大好大嘅，即係又係一路喺度一路喺度就滾到好大嘅。而最特別嘅地方咧，就呢4個人咧反抗，即係佢哋俾人哋告詐騙啊嘛，話佢用層壓式嘅方法詐騙啲市民啊嘛。但係佢哋反抗喎，而佢哋個反抗理據咧甩到一個喎。佢反抗嘅理據係咩咧？佢就質疑翻法官同陪審團。你唔俾我係得嘅咩？你都未俾我完成我呢個計劃，你中間就嚟拉我啦。或者我得咧，或者我真係可以咁運轉到落去咧，或者真係大家都揾到錢咧。嗱，似唔似嗰個種牛奶嗰單啊？似係咪？唔係賴你拉我，係賴你唔俾我完成，因為我係得嘅咁樣。係。咁而呢個我係得嘅咧，呢個講法咧，竟然咧甩咗一個嘅，有一個係真係法官係即係有一個係甩咗嘅，嗰個係陪審團信佢，真心認為自己係得嘅。呢個就係法律理據啦，就係話呢個叫錯誤理解。錯誤理解咧，最簡單嘅講法就係，譬如有啲人咪告佢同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噶嘛。咁如果嗰個俾人告嘅被告人咧，佢話唔係喎，我真係冇可能知道佢係15歲嘅啫喎。咁個受害人一行出嚟，哇，咁高大嘅，咁成熟嘅，行出嚟35歲咁嘅樣喎。咁佢呢一個錯誤嘅認知咧，有陣時係可以打甩單嘢嘅。咁都得㗎？係啊。
係會㗎。咁所以即係如果你有個人，佢話佢15歲或者佢未夠16歲啦，咁但係佢行出嚟嗰個樣完全就唔似嘅，係任何陪審團見到都OK。咁呢一啲咧就叫做錯誤認知。如果你喺犯案嘅時候，因為佢需要有個意圖㗎嘛，我個意圖係冇任何壞意圖，我係唔知嘅，我完全真誠相信嘅。咁所以呢個被告入邊咧，好似有個 D2，一告4個啊嘛。第二被告咧，佢係證明到俾陪審團信佢，佢係真誠認為呢一個龐氏騙局咧唔係騙局，係做到嘅。咁可能佢自己都係俾第一個被告呃咯。有可能。咁所以咧嗱，唔好咁定。而家 JPEX 拉咗好多人，你見到有其中有啲人都講咧，我哋都係受害人嚟㗎咋。你好純㗎，我個係啲咩講咧？我個後輩好純品嘅，佢都係俾人呃嘅啦，就係呢一種嘅情況啦。嗰個抗辯理由咧有一個喺度嘅。如果佢係真誠相信係得嘅，或者佢蠢都好啦，佢個智商唔夠高啦，佢排第幾或排第8啦嚇，咁佢係第8.5啦，咁我蠢啦，咁我信。咁如果呢一個俾人告嘅人共謀人，佢係可以好似呢單案件咁打到話佢自己都信呢個係真嘅，佢都係俾人呃嘅咧，唔係話完全冇機會嘅。不如你講下呢單案啦。咁我明白啦，即係為咗 JPEX 嗰班幫佢宣傳嘅網紅咧，其實如果佢證明到俾法官同埋陪審員聽，佢係真誠相信呢個 JPEX 嘅計劃得咧，佢可能會冇事嘅喎。冇錯，呢個就係打法啦。呢個就係打法啦，所以有啲人比較定嘅。OK，明白。係啦，我都想講。即係呢個就係嗰個法律最精髓嘅問題啦。即係但係你睇下1、2、3、4 4個被告甩咗一個，有3個都係定罪嘅。咁而咧，你係越行得前嘅咧，你係越難用呢個機會打嘅。咁佢哋呢2個上訴咧，都係講話真誠相信呢個騙局係真係可以實行嘅咁樣。咁你不如講下呢個案件啦，你又熟啦呢個。好啦，咁呢一個咧係撇除 JPEX 以外，香港歷年咧最大嘅一個龐氏騙局嚟嘅，就係叫做普達重金案啦。咁啊呢件事咧就係發生喺1999年嘅5月啦，去到2000年嘅12月。咁啊歷時咧由開始去到被拉咧就年半到啦。咁啊就係咩事咧？有4個被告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叫做郭子貴，第一被告。咁啊陳正堂、史業成、陳其。咁史業成咧就係頭先你所提佢最尾甩到身嗰個被告嚟嘅。咁佢成件事咧有分2個計劃啦。第一個就係佢會叫你用180蚊去入會。咁入咗會之後咧，就可以得到一啲咁嘅惠康啊、豐澤啊嘅一啲嘅現金券啦。咁就可以用低價享用啲現金券，咁你就可以去買嘢啦。咁第一個。咁第二個咧就係每個月咧你要俾3500蚊，就為期1年嘅。咁頭2個月咧都係要俾足3500蚊，即係7000啦。咁第3個月開始咧就有 rebate 嘅咯，即係有個回佣。係啊，回佣啦。第3個月雖然你要俾3500啦，但係實際上咧佢係會回500俾你，即係你俾實俾3000。去到第4個月咧就回2500俾你啦，即係開始有錢翻啦。你實際上咧就俾1000蚊嘅啫。咁即係第1個月去到第4個月咧，你係總共俾咗11000，係啦。咁由第5個月、第6個月一路咁樣去 rebate 啦。咁 rebate 下 bate 咧，你就唔使俾錢噶啦。去到第14個月，你一共咧就會賺咗141500蚊。即係意思咧，就係你俾咗頭嗰4個月嘅11000蚊之後咧，跟住你開始賺錢啦。係啦。咁跟住咧，你嗰11000蚊咧就變咗成14萬幾啦。14萬係啦。14個月裏邊變咗14萬，咁啊總共年本帶你15萬幾啦咁樣。咁如果真係有人咧攞到14萬幾之後咧成功咗啦。咁其實都唔使等到攞到14萬幾啦，你去到第8、9個月嘅時候，你見到揾到錢，你就會即刻就去口耳相傳話晒俾你識嘅人聽，叫大家都嚟做啦嘛，係嘛？咁但係有冇人問過會唔會有保證啊呢啲嘢嘅咧？佢好醒目㗎，佢咧就同啲消費者講咧，我有個基金，即係普達公司咧本身有個基金係6000萬嘅基金，係會保障大家嘅利潤咧係一定有得賠嘅，即係唔驚我走咗佬咧，大家咧就會血本無歸，係唔會咁樣發生嘅。咁頭先你都提過啦，咁佢不斷去揾啲人去投資嘛。咁其實咧佢有第2個嘅利潤計劃嘅，就係咧當你揾到10個人去可以投資42000蚊咧，即係總共42萬啦，佢就會俾翻10% 嘅回佣俾你，即係42000。咁即係除咗14個月之後，你又係可以收到14萬之外咧，如果你揾到10個人做你下線咧，係可以另外賺到4萬2。明白啦，即係話你自己投資，你又可以係Plan A 就係你自己投資，你終於咧你就會攞到起碼10幾萬，一路繼續揾，佢唔會停噶嘛。係唔會。1年之後就14萬幾啫，跟住然後你再繼續攞噶嘛。係啦係。係無限咁攞。甚至可能第5、6個月已經再攞啲錢，再買第2個 plan 一路滾落去添。OK，第一個就係你自己投資，第二咧就揾老襯。
你揾咗翻嚟啲老襯咧，老襯嗰啲錢你又可以分錢。係啦。哦。咁典型嘅層壓式嘅其中一個特徵中咗啦。咁第二個就係頭先我所講嘅不合理嘅回報，就係中咗第二個 point 啦。第三個 point 咧就係佢會自稱咧自己咧係財雄勢大啊，亦都係做一啲嘢，做一啲廣告啊或者贊助咧，令到啲人覺得佢呢間公司好信得過喎。咁佢做咗啲咩咧？佢就係贊助咗真情啊！真情贊助咗真情。真情係電視劇嚟㗎嘛嗰時。電視劇係我以前咧，我小學嘅時候都有睇嘅，其實贊助呢個真情。咁另外咧，佢都使咗幾十萬咧，捐咗俾東華三院。咁啊，俾人覺得咧佢係好善長仁翁啊，好似大慈善家啊咁樣啦。咁亦都咧喺TVB 咧度捐咗180萬咧，去俾當時真情嗰啲演員咧去做一啲抽獎啊、抽錢啊、車啊、獎品咁樣嘅，即係務求咧俾人覺得呢間公司本身係好財力雄厚。咦，其實呢度都有一個特徵喎，就係佢會利用一啲傳媒啦，上埋電視啦，係咪贊助真情最多人睇嘅劇集啦？當時咁亦都喺 TVB 度係捐咗咁多錢出去，俾人哋覺得佢有實力啦，又係有啲慈善性質啦，又係等於而家咁樣扮嗰啲大慈善家啦。係啦。明白啦，咁就係咁樣又喺度煲自己係一個有錢有實力嘅嘢啦。咁同埋仲要俾人哋睇到咧，喂，連 TVB 咁大嘅機構都信佢喎，係嘛？咁另外咧，佢都揾咗一個代言人嘅，就係已經適應咗個藝人啦，就係叫姚偉。係啦，就係揾咗佢咧去幫佢呢間公司咧，就去做一個代言人，咁啊令到咧成件事個雞頭鋪得好靚，非常之勁咁樣嘅。喂，全部啲橋段其實都一樣嘅喎，係嘛？係啊，總之龐氏騙局咧都係嗰3大特徵嘅啫，總之係都係咁樣呃法㗎啦。好啦，咁去到法庭咧。咁個法官咧就揾咗一個數學嘅專家證人，咁就去嘗試咧去計下佢呢一個咁嘅投資計劃咧可唔可行？好啦，咁普達重金咧嗰個計劃咧就係頭4個月，你只要投入11000蚊咧，去到第14個月咧就會收到152500蚊，即係一淨賺咧141500嘅。咁以呢個計法咧，以當時普達真正第一個月咧賣到575個 plan 去計嘅話咧。其實個數學專家就話啦，如果佢只係靠呢一個 plan 去 support 嗰啲利潤嘅分成嘅話咧，而啲股東冇自己嘅個人投入，又冇其他第二啲生意嘅幫助嘅話咧，佢每一個月係需要有1.75倍嘅增長，財產嘅增長，又或者業務嘅增長，先可以分到錢俾頭一個月嗰575個 plan 嘅。1.75係即係話參加者嘅人數係要每一個月有1.75嘅增長，係啦，即係要差唔多2倍增長。係啦，咁好啦，咁如果假設咧用佢真實嘅例子，第一個月佢係賣咗真正賣咗575個 plan 咧，佢第二個月咧其實係要賣1006個 plan 嘅，先可以冚到頭一個月嘅575個 plan 嘅利潤分成。明白。係啦，好啦，咁第3個月咧都係成1.75倍。佢就要揾到1761個計劃，即係揾多1761個投資人，先可以冚到之前嗰1006個 plan 嘅。佢咁樣計法嘅。咁而去到犀利啦，而去到24個月嘅話咧，咁我數學專家就計到啦，因為佢係複式咁樣去計噶嘛。普達係需要賣3228.8億個 plan，先可以 support 到佢之前嗰23個月賣出嘅 plan 嘅。吓？係啊！咁邊度揾到成3億幾人嚟買啊？所以咧個數學專家就話咧，根據佢嘅計法咧，佢話呢間公司承諾嘅利潤咧係冇可能達成嘅。就算呢間公司咧嘅業務遍佈全球化咧，都冇可能達成到呢一個增長。Elon Musk 都做唔到 ，Apple 都做唔到。但係佢哋個律師就話做到喎，佢哋個律師就話你都冇計過每1分鐘啊全球一個人口嘅增長啊嘛。佢話只要呢個世界上有新嘅人出世咧，呢個計劃就會成功到嘅。佢就話每8秒就有一個 BB 出世嘅話咧，以呢一個增長速度咧，佢哋嘅 plan 咧係冇可能做唔到嘅，只不過你拉咗我啫。嗱，所以你話幾犀利咧？佢又揾咗佢自己嘅反駁組嚟會反駁喎。佢就話只要有人，呢個世界上係有人出世嘅，就會有新人加入。所以佢哋話係做到嘅。係。咁所以就係呢個做到同做唔到咧，就拗得好犀利啦。咁但係咧，法庭都唔係傻嘅。係一個女法官嚟嘅嗰陣時，佢就話咧唔使同我講咁多，有人冇人參加，呢啲都係一啲受害人俾你呃入嚟嘅。最緊要嘅就係你哋根本係冇業務噶嘛，你哋係冇任何嘅運作噶嘛，你係只不過攞啲錢嚟冚錢嘅啫嘛。
咁最大嘅關鍵咧，法律上拗嘅地方咧，就係話呢啲投資者佢哋係相信你係有業務嘅，定係你有話明俾佢聽，其實係揾一啲老襯新嘅老襯嚟冚舊老襯。咁呢個就係最大嘅爭拗點。咁後來咧，控方就揾咗好多嗰啲證人出嚟啦。佢哋喺法庭度講，從來都話俾我哋聽有業務嘅，從來咧都話呢啲業務咧係有佣金嘅。我哋就係投資個業務，然後分個佣金嘅，冇人話過俾我哋聽係錢冚錢嘅。咁所以後來咧，佢哋裁定有罪咧，就唔係話你個計劃係有得做到成或者做唔成，就唔係同你拗呢樣嘢啦，就係拗你係咪佢哋話俾佢聽呢個係真實有業務嘅，而你係冇業務嘅，就係咁樣打嘅。係咪咁啊？係嗱，其實咧最好笑嘅咧，警察圍剿咗普達之後咧，其實咧係揾到佢實際上買咗幾多 plan 嘅，有事實根據佢哋根本係做唔到嘅。好啦，由1999年去到2000年12月，警方做咗呢個突襲行動之後咧，其實咧當時以嗰個時間嚟計咧，普達咧係要賣出474378個 plan 嘅。如果按佢嗰個速度，但係咧實際上咧，其實咧佢係只不過係賣咗33381個 plan， 1/10都冇，已經係唔夠俾嘅咯喎。根本就事實上就擺在眼前，佢根本追唔到佢嗰個增長速度。咁即係話，如果警察唔去拉佢嘅話，佢都遲早爆煲嘅喎，因為佢揾唔到咁多人噶嘛。冇錯，冇錯。咁但係啲投資者當其時咧就冇話多謝嗰啲警察嘅喎，佢哋仲鬧警察嘅喎，因為佢未爆煲之前，啲人仲係攞到錢噶嘛。係，因為有啲投資者咧就快收晒啲錢啦，佢已經諗緊點樣過肥年嘅時候，突然之間呢間公司因為12月圍剿嘛，過年前嘛，佢就俾人圍剿咗之後就冇錢收。就嗰班人咧，全部就係去抗議啊！直情係佢落街咧就抗議咧政府咧就斬咗佢哋財路啊！遊行啊嘛，係咪嗰陣時？幾多人啊？嗰陣時個遊行？咁一共咧係700個人，700個人上街咧去抗議，點解要 cut 咗佢哋嘅財路嘅？仲做埋 banner 係嘛？係啊，去遊行抗議係啦。咁佢有啲口語嘅嗰陣時，有啲標語嘅講話咩啊？係啊，個口號咧就係普達冇欺騙，政府有偏見。哦 ，OK， 咁即係又係咁樣啦。係啦，即係同之前嗰個牛奶種菌好類似咯，又係咁樣。就係所有嗰啲受害人咧，就係維護翻個施害者，就話你趕走我嘅財神。佢哋就唔去理解咁多嘢啦。總之就賴晒政府啦。咁我又有啲問題想問下翁律師嘅。咁去到最後咧，結案陳詞嘅時候咧，法官咧曾經係引導過啲陪審團去點樣諗呢件事咧。佢就頭先講過啦，嗱，只要被告證明到佢真係真實咁樣相信佢呢個 plan 係做到嘅話咧，其實佢就係唔係呃人喎。我想問下呢件事點睇，同埋個法官點解要咁樣引導啲陪審員法嘅咧？佢呢單案件咧，當時咧佢哋因為你要做上訴，都係俾個准許你上訴噶嘛。咁當時佢哋點樣講咧？佢哋拗咧就係話原審個女法官咧，佢喺引導呢一個講大話或者係唔誠實啊呢啲咁嘅嘢啦。咁嗱，佢就咁講嘅，佢就話有一個叫做不誠實嘅測試嘅。第一就係話，如果你做呢個計劃，呢個計劃喺普羅大眾有常識嘅人、有理性嘅人嘅眼光中，你已經係不誠實嘅話咧，咁喺第一段咧你就已經係不誠實啦。但係佢有第二個 test 嘅，就係話針對呢一個被告人本身，佢會唔會真誠相信呢一樣嘢係得嘅？咁呢個被告人本身可以係一個學問好低嘅人，智商好低嘅人。咁佢真誠相信嘅話咧，佢真係相信佢得嘅話咧，咁佢就唔係唔誠實嘅喎。即係頭先我同你講咧，就話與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咁大家普羅大眾見到呢個哇高成5尺7嘅女仔，哇睇個樣好成熟嘅，好似30幾歲咁樣嘅，講嘢各樣嘢都係真係似30幾歲嘅。咁普羅大眾就已經覺得佢並非係不誠實啦，佢其實真係唔知嘅。再加埋佢原來個智商係比較低啲嘅喎。又冇咩識過女朋友嘅喎，唔識去分曉嘅喎，咁佢咪會甩咯。咁所以呢個誠實相信呢件事係唔係騙局嘅，咁佢就會打甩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其他嘅嗰兩個人咧都想咁樣講啦，就話喂，點解佢甩咗嘅？佢點解得嘅？點解我哋唔得嘅？咁到最撈尾嘅時候咧，呢一個上訴庭咧都裁定咧，其實原審法官咧喺當其時俾呢一個指引嘅時候，可能有少少瑕疵。咁亦都咧有講，當然係有少少瑕疵，但係法官都有批評嘅。你見到當時有瑕疵，譬如個法官問得唔係咁好啊，佢同嗰啲陪審團講，如果你哋有合理嘅相信你呢個人咧係真心真誠嘅，去認為自己係冇呃人嘅，咁但係佢啲用語咧就話合理嘅相信啊，或者絕對嘅相信啊，呢啲咁嘅字眼上面嘅嘢啦，
咁佢就話法官講得唔清楚，陪審團就混淆咗啦咁。咁但係法官就話：你嗰時有大律師噶嘛？你聽到當時有問題，點解你當時唔提出咧？點解你要等到件事上訴先提出咧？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就算係真係有瑕疵，但係整體成件事你一定係壞人，你一定有做啦。佢就用咗呢個刑事訴訟條例嘅第83條，好少用嘅。即係通常如果你話呢個法官錯誤引導陪審團咧，你就甩㗎啦，即係可能重審啦，最唔甩都重審啦。但係咧呢個刑事條例嘅第83條咧有例外情況嘅，睇晒成件環境之後，就算係有少少瑕疵，你都係一定係要繼續有罪㗎啦，你都打唔甩㗎啦。咁佢呢一個案件就特別喺呢一點，因為成件事唔使講咁多啦，你信唔信呢個計劃係可以實行嘅，唔關事。你佢哋入嚟投資嘅時候，咁而啲投資者亦都行出嚟講，你哋冇話俾我哋聽係錢冚錢。咁所以就呢一點唔使同你講咁多，已經係一定係假啦。係啦，就一定係假，就維持原判。所以呢一個係好少數，你係證明到法官嘅引導有少少瑕疵，但係你都打唔甩嘅。咁就一共就有3個被告人入咗，有一個咧當時陪審團就信咗佢，就俾佢甩咗嘅。係，你咁樣。明白。咁啊，去到最後啦，圍剿行動結束咗之後咧，咁啊，最後咧就發現咧，普達咧係一共呃咗7億幾，係啦。咁咧佢就淨係凍結到6000幾萬資產啫，咁啊再計埋咧全部嘅承諾書啊、承諾計劃咧，原來普達咧係爭咗投資者70幾億嘅回報，係啦，成件事就係咁樣啦。即係唔單止係呃咗嗰啲啦，佢就計咗條數落去啦，應承咗俾人又冇得俾嗰啲咧，就都喺入邊啦。係啦。好啦，咁啊最後咧第一被告咧阿郭子貴咧判咗2年半啦。咁啊，第二被告咧，陳正堂咧就判咗3年半。咁啊，最後咧冇上訴嗰個陳其咧就判咗1年半嘅。明白啦。咁你話頭先話凍結咗啲錢啊，咁會唔會攞得翻咧？咁嗱，我講俾你聽啊，即係而家好多政府都話凍結咗嗰啲洗黑錢嘅資金噶嘛。咁啊，唔係話自動俾翻你嘅喎，你要去做民事訴訟嘅喎。係。你要證明你自己係嗰個受害人嘅喎。咁即係要去追嘅喎，咁你嗰度又使一大筆律師費喎。即係話嗰14000個會員，佢要自己再入民事訴訟先可以攞得翻佢自己嘅錢啊？係啊，你而家唔知啊，即係所以嗱，簡單講俾你聽，而家香港咪好多詐騙案噶嘛。嗰啲詐騙案發生咗之後咧，咁就算政府即係或者警察凍結咗嗰筆錢都好咧，個受害人係要通過律師走去法庭嗰度申請，要證明到你幾時幾日俾人呃。然後你先可以攞到啲錢，仲有一個叫做 old money 同 new money 嘅 concept 嘅，即係呢個新舊錢嘅呢一個法律嘅追討係好大鑊㗎嗱。咁我講俾你聽，你咧就俾我呃咗500蚊入咗落我戶口，佢咧又有1000蚊俾我呃咗落咗呢個戶口，咁就1500蚊啦，係咪？咁好啦，咁然之後啦，嗰個戶口入邊剩翻700蚊。first in first out。咁嗰啲錢係邊個嘅咧？撈埋咗啦嘛，咁如果你講緊有幾千個受害人，嗰啲錢有出有入，有出有入之後，你點樣證明入邊邊啲錢先係你嘅咧？佢唔係平分嘅，咁即係話咧舊嘅錢入咗嚟，可能嗰個數嘅嗰個叫殺償就大啲，咁但係咧問題你嗰個舊錢入咗嚟，又可能係出咗去俾咗嚟啲人嘅，即係所以呢啲舊錢同新錢嗰度入邊啲錢如果係少咗嘅，譬如你話1500蚊。我個戶口真係有1500蚊，但係追你好容易啦。但係你啲錢多數都少咗嘛，甚至會多咗嘅喎。嗰啲錢究竟邊啲先係你嘅咧？因為錢係冇適應噶嘛。只要啲錢一撈咗入個戶口度咧，你就真係大鑊啦。咁點計咧？好難計，唔係好似破產咁樣大家平分嘅，唔係咁樣嘅。即係又要計，即係你同埋有啲人又冇嚟 claim 咧，即係唔係個個都嚟噶嘛？咁我容乜易將一個未嚟申索嘅人嘅錢賠咗俾你，然後跟住佢過咗一段時間，佢又嚟申索咯，我又再攞咩錢去俾佢咧？所以咧，我話俾你聽，凍過水，即係好難追。咁同埋你要追到，你都要俾好多錢。所以點解咁多人都唔企出嚟嘅原因就係話，你譬如俾人呃咗3萬蚊，律師費追呢啲咧，起碼都10萬蚊起跳。咁你俾多10萬蚊，佢未必追得到翻3萬蚊噶嘛？係咪？你又要好困擾好多成咁樣，要做好多細章。咁所以係好大件事啊！所以到最拉尾嘅時候，政府充公嘅機會就最大啦。大家都唔嚟殺償啦，咁咪益咗政府咯。哎呀，係啊，就係咁樣咯。咁所以而家你見到各國政府都非常之積極啦，都係做呢啲啦，係嘛？我明啦。係咪？即係尤其是國庫空虛嘅時候，呢啲係最好啦嘛。同埋咧，仲有啲係賊嘅錢嚟噶嘛，佢唔通走嚟同你攞翻咩？即係嗱咁簡單講啦，即係譬如講，即係好多呢啲古靈精怪嘢，正劫案咧，金鋪劫案啊。咁我就即係你知有時都做好多呢啲叫做刑事啦。咁啲劫匪都會同我講嘅，佢就話：喂，明明咧，我哋喺呢個劫案入邊咧。真係500-600萬貨仔嘅啫，但係咧嗰個金行竟然話就唔見咗2-3千萬嘅喎，咁而家去 claim 保險啊嘛，
咁但係個賊又唔會走出嚟話俾個法庭聽，唔係啊，其實500幾㗎咋，冇2000幾㗎，佢哋呃保險啊，個賊又唔會出嚟督你㗎嘛。咁所以好多呢啲案件咧，你鉗咗佢啲錢之後咧，最好嘅證人就係個賊，但係個賊係唔會走出嚟伸張正義㗎嘛。佢唔通話我咁做咩？咁所以呢啲詐騙案點解咁大件事？就因為賊又唔會出嚟做證啦，受害人計過條數之後揾律師費又貴啦，咁所以咪最撈尾益政府咯。好啦，咁我哋不如做個總結啦。究竟佢點樣去分辨龐氏騙局嘅特徵咧？咁有3個嘅。咁啊，第一個咧就係佢一定係用一啲好唔合理嘅回報，好唔合理地高嘅回報咧，去吸引你去做投資。咁啊，第二咧就係一定係一個金字塔型嘅層壓式，去用一啲分成嘅利潤應承你啦，去等你去氹一啲親朋戚友啊，或者係第二代嘅朋友咧，去再做投資。咁咧個原因就係佢需要攞第二代嘅錢去賠俾第一代嘅人嘅投資嘅錢，即係俗稱嘅新錢冚舊錢啦咁樣。咁第3點咧就係個主謀咧就會用一啲廣告形式啦，或者係揾啲明星啊做一啲代言人，嘗試用一啲明星嘅效應咧，去令到大家咧都相信呢間公司係一個財雄勢大啦，好信得過啦，或者好似今次普達重金案咁樣，佢揾 TVB 去做宣傳，咁啲人就會覺得啊 TVB 都係相信你喎，咁呢間公司咧一定係公正公開，同埋咧係一啲好信得過嘅財團嚟㗎啦咁樣。其實第3點好重要，即係做個人設。咁而家咧就好多你見到無厘頭咁喺一個噥一聲跳出嚟，又話自己咧又係富二代啊，又將自己着到包裝得好靚啊，揸靚車啊。嗱呢個其實咧你有啲似嘅，揸埋飛機啊。你識揸飛機㗎嘛？你飛機師係黃青霞，你都撈埋啦，你真係即係然後跟住咧又點樣金融才俊啊嚇咁啊呢啲各樣嘢啊咁，但係咧你啊真係佢啊我係識佢爸爸媽媽嘅，即係佢同我做完專家證人之後咧，咁我又認識咗個父母，咁佢哋即係幾十年喺香港，但係有好多係冇根冇據噶嘛，突然之間就話喺包裝得好靚啲名媛啊，攞晒啲靚手袋啊，咁呢啲全部咧都係啲人設，我哋其實喺香港係出現咗好多呢啲人設。咁你唔好講邊個咧，即係而家你柬埔寨詐騙集團入邊嗰啲都係大慈善家啦，又同啲政府嘅啲總統啊做顧問啊，跟住又全國最大嘅影響力嘅叫商家啊咁樣，呢啲全部都係包裝出嚟嘅。咁你點樣去分辨呢啲人咧？我諗你真係要查3代，即係睇下咧你嘅父母喺邊度嚟嘅，跟住然之後你阿爺喺邊度嚟嘅，你係咪土生土長喺香港嘅？咁你要睇好多呢啲咁嘅背景咯。咁但係就好多人就淨係蒙蔽於嗰個美麗嘅外表，咁你就去信啊咁樣。咁同埋我仲睇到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嗰啲投資都係冇價值嘅。即係嗱，你嗰啲發毛菌啊，或者郵票回郵券啊，係啊嗰啲嘢回郵券啊嗰啲，咁其實好多嘅。但係如果你再推前一啲諗，其實虛擬貨幣都係呢啲嘢嚟嘅喎。虛擬貨幣都係啲冇價值嘅嘢嚟嘅喎。虛擬貨幣嘅價值喺邊度咧？係你講嘅啫嘛。嗱，Bobo 啊嗰隻公仔啊，無端端都變咗幾萬蚊，佢冇呢個價值噶嘛。甚至乎我哋而家啲名媛揸住嗰啲咩馬仔手袋啊，嗰啲幾十萬、100萬一個，佢係唔值呢個錢噶嘛？佢邊一塊皮特別貴啊？要100萬啊？邊一塊嗰個手環要幾十萬啊？而且全部隻都一模一樣個樣嘅，呢個嘅價值就係一班人佢哋大家共識咗佢有咁嘅價值，係俾呢個價值佢，然後就等人利用咗呢樣嘢嚟運轉啊嘛。你話 Bitcoin 佢呢個運算。咁多人用咁貴嘅電腦，同埋用咁多電去運算，而呢個運算出嚟嘅結果係冇一啲人類嘅價值嘅。佢唔係運算完咗之後咧，人類嘅壽命可以延長啊，健康會提高啊，唔係話可以升上太空嘅。佢嗰個運算係冇用噶嘛，同嗰啲毛菌有咩分別啊？冇分別。咁點解啲人唔醒咧？即係點解啲人仲要去信買啲咁貴嘅公仔？個公仔明明係幾蚊嘅，而家幾萬蚊你都去買，跟住就一場泡影。其實我哋成班人，我哋所有人都會喺一個好大嘅騙局入邊嘅喎。咁點解唔醒嘅咧？因為有時啲 marketing 做得好都有呢個咁嘅效果嘅。哇！所以就係咁樣啦，即係我哋要醒少少咯。即係雖然你話我哋淪為呢個第8嘅智商，但係都全球第8嘅智商嘅香港人，但係第8都 OK 嘅。即係唔好再一路跌到變80啦，係嘛？即係所以呢個我就覺得係即係比較要正視嘅。咁同埋咧，去到呢個位我都要介紹一下啦。即係如果你哋對呢啲虛擬貨幣啊、咩貴金屬啊嗰啲比較深入啲嘅議題啦，咁你其實可以去翻李俊騰 Henry 佢自己嗰個 YouTube 嗰度睇嘅。幫我哋介紹下、推廣下你嘅 YouTube。咁咧就佢咧就完全係符合晒嗰啲人設㗎啦。即係咧又揸好貴嘅跑車啦，又靚錶啦，又包裝啦，仲識揸飛機添啊！你點解會揸飛機嘅？
因為我以前係好想做一個民航機師，因為我好中意揸機器，我好中意係車人車嚟車去啊，或者係好中意站感嘅一個人，咁啊亦都好開心可以喺個天空度飛嚟飛去咯，咁所以就好想做一個飛機師嘅。你揸過啲咩飛機啊？我揸過單引擎啦、雙引擎嘅小型飛機啦，咁同埋咧亦都有空中巴士320嘅牌照。哇！咁即係嗱，呢個就真係咪人設嚟㗎啦？呢個你爸爸87年就已經喺香港發跡㗎啦喎，係嘛？咁即係佢有根有據啦，就係咁樣。咁啊，但係如果你要做人設，你真係得喎你。係啊，我哋就可以考慮下。係真係攞命啊！真係。咁啊，而家就笑得咁開心啦，即係但係我諗大家都要醒一醒啦，即係我硬係覺得嗰隻虛擬貨幣有問題嘅咧。嗱，咁啊，梗係俾你哋鬧啦，又話喺度倒米啦，因為又係一樣㗎啦。我都正想講條片出咗之後，啲留言咧肯定全部係話唔係咁樣㗎，你講錯啦，你唔明啦咁樣。咁咪即係嗰句口號咯，即係咩嗰個政府偏見係嘛？Bitcoin 冇欺騙，政府有偏見。啊，即係咁樣咯，就係咁啊！嗱，我而家咁講啦，即係其實我見到好多其他台，好似神區，我最中意睇㗎啦。佢都講㗎，即係呢啲忠言逆耳嘅，根本就我唔係好明呢啲係乜嘢。我總之係覺得揸住一嚿金買一間屋去收租，銀行存款你睇得到嘅，咁我諗係最實際啦，係嘛？即係呢個都係老一套㗎啦。咁或者即係有啲咩得罪啲 Bitcoin 嘅咧，就唔好嚟尋仇啦，因為我已經得罪咗 KK 園啦、詐騙集團啦，已經好唔得閒㗎啦，即係唔好又多一條線啦咁樣。咁啊〜多謝晒你上嚟啊！多謝翁律師邀請我上嚟啦。咁啊，最後嗰個呼籲大家，不如留翻俾你講啦。好啦，咁啊，最後大家咧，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記得咧撳埋個鐘仔。唔係記得訂閱啦，訂閱埋佢嘅頻道啊！係個劉叔講訂閱啦，記得啊！好，多謝晒，多謝晒，拜拜。拜拜。